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Man 啊，今日咧帶大家嚟到西九龍御金閣峰，係一個海景單位，實用面積928尺嘅3房1套單位，我哋一齊嚟睇睇。行入大門口，我哋首先見到好豪華嘅裝修，咁呢邊係飯廳啦，而另一邊呢亦都一個好闊落嘅客廳，放到個大電視啦，亦都放到梳化貴妃椅添，樓底3.1米高，放咗2眼大嘅水晶燈，非常之豪華。咁我哋睇睇外面，望住西九避風塘一帶海景啦。另一邊呢就係九龍站嘅景觀。咁我哋再入去房間睇睇，我哋睇一睇客房位置咯。咁左手邊第一間呢就由工人房改建咗為一個衣帽間啦，工人池亦都改咗做一個好豪華嘅洗手間啦。咁我哋再睇一睇第一間客房，客房用咗暖色嘅系列。第二間嘅客房同第一間客房差唔多。我哋再睇一睇洗手間，行入洗手間見到好多石材啦，咁有浴缸啦。我哋睇一睇主人房，主人房非常之闊落，可以3邊落床，亦都仲有好多空間。我哋睇一睇景觀，望到海景。窗台位置啦，佈置到好似貴妃椅咁樣，成個房間非常之闊落。我哋睇一睇主人浴室，我哋睇返飯廳直入嘅廚房啦。咁去到盡頭有個玻璃門可以行出去工作平台，見到用咗頂級嘅家電啦。成間屋主用咗大概7位數嘅裝修費，呢個單位真係可以拎包入住。